好啦，2020年 DSE Paper 2嘅第11條啦，咁咧就會見到呢個係同正變、反變、聯變嗰啲有關係啦。我哋見到 W 係隨住 U 嘅立方同埋 V 嘅平方根正變。留意翻呢個係及，佢冇講到明係一部分，所以你係唔使諗 K1、K2 嘅。如果淨係及嘅話，即係代表係聯變啦。咁其實只不過係將後邊呢兩個乘埋一齊啦。咁所以我哋得到 W 就等於 K 乘翻 U 嘅立方，即係3次方。咁 V 嘅平方根咧，再乘翻根號 V。咁留意翻呢個兩個都係正變啊嘛，咁所以將兩樣嘢乘埋一齊就得㗎啦。咁跟住之後，我哋而家有嘅係 U 嘅數值、V 嘅數值同埋 W 嘅數值啊嘛。換言之，就係將佢代入去咯。咁啊 W 係等於8，呢個用咗啦。咁我哋 K 唔知係幾多 ，U 係等於2啊嘛，所以就係2嘅3次方，再乘翻 V，V 即係4，根號4。咁所以就係8就等於8乘2，即係16，等於16個 K。咁所以 K 咧就會等於1/2啦。K 就會等於1/2啦。咁繼續計埋落去咯喎。當 U 等於4同埋 V 等於9嘅時候 ，W 係等於幾多咧？我哋就可以將呢兩個數字代入去啦。代 U 等於4同埋 V 等於9入去呢個 W 等於 KU 3次乘翻根號 V 啦。但啱啱計咗出嚟個 K 係1/2啊嘛。咁換言之，個 W 就會係1/2再乘翻 U 即係4啦。4嘅3次方再乘翻個 V 即係9啦，再乘翻個根號9。咁所以 W 咧就會等於1/2，再乘翻64，再乘翻3。咁答案就會係32乘3，就係96啦。咁答案就係 A 啦。